大家好，我係 Mr. Edmund So。咁今日咧就會為大家咧講解HKCE 2008甲二部分嘅第10條題目嘅。咁啊，同學仔麻煩立翻份卷啦。如果你冇份卷咧，你唔知我講緊乜嘢嘅。咁啊，亦都需要同學仔咧就做過條試題先。如果你冇做過試題咧，即係話你唔係咧第一身嘅角度去做一個解難，咁你個學習咧個層次咧就冇第一身嗰個學習解難咁好嘅。點解？因為咁嘅，你學習其實好多情況係需要係遇到有困難，遇到有唔明嘅地方呢，你係去 clarify 佢，即係你話你要去徹底去清楚明白嗰樣嘢。咁就咁讀書睇書或者係就咁做一啲跟住 example 做數呢，其實呢個層次係比較低啲嘅。點解？根本你係一種模仿式學習嚟啫嘛，得唔得？如果你係想一個建構式嘅學習呢，咁你必須要對一啲嘅 definition 呢有一個深一層嘅認識，並唔係呢就人云亦云啊 copy and paste 咁樣嘅。OK， 咁啊今日個開場白講多咗啊。好，咁我哋進入呢一條嘅題目裏邊啦。你一睇啦，咁佢初頭呢就俾咗兩個嘅表你啦，一個呢就係頻數，一個呢就係累積頻數啦。咁呢啲喺一個data 上高數據上高嘅處理咧係好常見嘅表嚟嘅。咁啊最主要考慮咧就到底對累積頻數認唔認識嘅啫。咁一開始嘅時候咧，咁你會睇翻啦，佢話我少過 2.85 嘅人咧，體重少過 2.85 嘅人咧就會係有4個嘅，得唔得？咁我哋諗下啦，到底 2.85 即係屬於邊個組別嘅呢？咁應該係屬於咧 2.6 至到 2.8 嘅。點解 2.9 嗰個一定已經唔關事啦？因為佢係細個嘛，細過 2.85。咁你問我俾一個 example 嘅 2.85，咁咪 2.84 咯。再慢得緊啲嘅就 2.849 咯。咁佢都係細過 2.85 嘅。咁我頭先所講嗰啲咩 2.84 啊 2.849 呢，根據4cm入呢，佢都會跌翻落去呢 2.8 至 2.6 嗰一組裏邊嘅。咁所以個答案 A 呢，就已經係呼之搭住欲出噶啦。OK， 好，跟住呢就輪到另一個未知數嘅處理啦。咁你睇，題目淨係我哋處理 A、B、C 嘅啫。咁個 K 使唔使處理咧？個 K 我哋都要處理嘅。如果我哋唔處理個 K 咧，我哋就冧唔到上去個 B 度嘅。係啊，我用個冧字。其實所謂嘅累積頻數咧，就係將啲組咧一組一組加上去就累積頻數。其實簡單嚟講咧，而家我哋不斷咁咧揾 A、B、C 嘅時候咧，就係不斷咁樣計呢一個嘅加減數嘅啫，得唔得？咁啊，第二組我哋知人數啦。如果係咁嘅話，到底少過 2.15 嘅係幾人咧？而家咪同頭先個諗法一模一樣咯。少過3.15 嘅，咁即係 3.1 嗰組計啦。2.6 至 2.8 嗰組都計，夾埋就係16人。OK， 咁我用黃筆嘅意思咧就係，如果你趕時間，咁咪唔好寫咯，得唔得？因為個答案只係 A、B、C 嘅啫嘛。咁你話個 mark 嗰個marking 到底會唔會16都俾分呢？我自己覺得係有機會，因為呢份卷我冇睇過嗰個 marking。咁但係如果你喺一個唔知頭唔知路嘅情況底下呢，咁梗係寫埋落去穩陣啦，得唔得？好啦，跟住到個 B 啦，個 B 嗰個呢就調翻轉玩喎。B 嗰個咁佢呢就話到俾你聽呢，少過3.45呢就有37人，得唔得？咁如果係咁少過 3.45 呢，嚟到而家呢一刻呢，咁我哋好肯定呢就知道係細過 3.4 嗰組計，細過 3.1 嗰一組又計，細過 2.8 嗰一組又計。咁即係話呢3組夾埋就係37人，得唔得？OK，咁即係3組冧落去呢，就冧到個37。咁咪37抽起頭兩組咯，抽起4抽起12咪減4減12咯，得唔得？咁我又賴貓啦，因為減4減12咪即係減16咯。OK， 好啦，跟住呢個仲爭個 C 嘅啫。咁 C 嗰度呢，我哋再計埋落去。咁我呢度呢就會顯示得比較快少少噶啦。咁 C 嗰度呢，就我哋俾你睇埋啦。咁你話喂，阿 Sir 隔籬有 L 有 M 啊，咁點算啊？係咪要計晒佢啊？其實呢就唔使計晒佢嘅。
有個快啲嘅方法，有個好簡單嘅方法。大家知唔知到底啲組數據裏邊到底包含咗幾多個？即係呢一組到底包含咗幾多個數據呢？其實係包含咗50個數據。點解？你自己睇一睇翻題目你就知噶啦，得唔得？佢話50名嬰兒嘅體重啊嘛。OK，咁嘅話，我哋知道第一組、第二組、第三組、第四組，我哋咪知道第5組咯。點解啊？畫面上高睇咯。OK，我反而調翻轉頭想問下你 M 係幾多啫？又係50，very good。L 呢 ？L 一定計到啦，而家咪37加10咯，得唔得？不過呢啲題外話嚟嘅啫。好啦，到月部分啦，咁佢要揾平均體重同埋標準差，得唔得？月部分平均體重同埋標準差，平均值睇睇條式先啦。呢一個呢，其實呢，佢係一個唔係好似我哋之前學嗰啲嘅平均值咁樣，譬如話50個數據就將50個數據加埋佢嘅。咁由於呢，而家呢啲呢，就已經係分咗組嘅啲數據，咁所以呢，我哋呢，就每一組呢，就揾個代表人物出嚟嘅。咁呢啲代表人物呢，就譬如好似2.6至到2.8嗰一組呢，你要揾個代表人物，你揾2.6呢，就係2.6最細，你揾2.8呢，2.8係最大。咁如果你揾嗰個代表人物呢，咁就應該係中間嗰個啦。咁就係2.6加2.8除以2啦。咁呢個2.7咁就最好噶啦，得唔得先？阿 Sir 好似有個學名喎，梗係有個學名啦，嗰個叫組終點，得唔得？不過如果你問我點樣記呢？我哋唔會記學名先嘅，我哋會記咗原理先嘅，得唔得先？我想即係啲同學仔，你如果你係死背式嘅，係夾硬揾到個組終點嘅，冇用嘅。我哋就係揾啲我哋用個最自然嘅諗法就係，我既然每一組我都揾個代表人物去乘佢噶嘛，因為我唔知嗰個數據，譬如話2.6至2.8有之前我哋計過係有4個數據噶嘛，我都唔清楚嗰4個數據個真正嘅數值係幾多，得唔得？咁你攞2.6又嫌佢細，攞2.8又嫌佢大，係咪？咁攞中間嗰個最有代表性嘅。O 唔 OK？咁所以我就話啦，將揾中間，咁其實中間嗰個咧就係正正我哋學名就叫組終點嘅，得唔得？阿 Sir， 我哋啲專門記式噶，我哋從來不求甚解，只係記式噶。恭喜你啦，考會考你識計就得噶啦，得唔得？邊個角度入唔係問題啊？好，咁基於呢個原則咧，咁我哋咧就每一個組咧揾咗組終點出嚟，就乘翻佢嗰個嘅頻數嘅，得唔得？咁就出現咗呢一條式。得唔得？同畫面上高黃色嗰條式咧就一模一樣嘅。咁同學仔我都建議啦，譬如如果你識計啲類型嘅數啦，如果呢一刻你識計咧，而你唔明白呢條即係上高黃色嗰條式咧，咁我希望你可以試一試借翻鏡嘅。咩叫借鏡咧？就係透過你而家手頭上你捉緊到嘅知識，去明白翻一啲嘅代數嘅公式，得唔得？如果你想你嘅數學唔好淨係停留喺4級啊，即係話以前嘅 credit C 啊。你想將你嘅數學係推到上去 B 啊或者 A 呢，咁你必須對代數呢個運用係要純熟嘅。點解？因為你代數嘅運用呢，好多時候係喺第時你會利用公式呢，你去明白一啲物理啊，又或者明白一啲嘅數理嘅現象嘅時候呢，嗰啲代數你係用得熟嘅話呢，咁你嗰個抽象思維亦都可以擴闊咗佢嘅。OK， 咁呢個我講多咗噶啦，咁計完出嚟咧就係3.28 kg 啦，記住留翻嗰個單位啦。咁呢個我深信應該係一個嘅近似值嚟嘅，得唔得？因為我自己都冇乜印象，呢條數撳嗰陣時係撳計數機嗰陣時係咪近似值？等我諗諗先，咦唔似係近似值喎，可能係真值嚟喎。不過呢個我哋唔好理啦。真值同近似值呢個答案我都 check 咗一定啱噶啦。咁同埋另一個問題啦，呢啲嘅數呢，其實應該用計數機計嘅，就唔應該再係你用手計嘅，得唔得？我嘅策略就係咁嘅，用手計呢，考試嗰陣時候未必夠時間，我就會慳翻啲時間嘅，得唔得？
咁我就會利用咗計數機計，跟住呢就答完條式呢，就即刻撳計數機噶啦。我所講嘅唔係叫你入咗成條而家畫面上嗰顯示嘅公式，直頭攞計數機裏邊有個叫 SD 嗰個功能嘅，就係 Standard Deviation， 就係講標準差嘅，得唔得？用嗰一個模式嗰個 mode 呢去計呢，就會即時揾到答案噶啦。同一個情況亦都出現喺標準差嗰度嘅，得唔得？你只係撳一次嘅數據，你就會同時間擁有標準差同埋平均值嘅，得唔得？甚至乎將來係更加多嘅資料你可以用到嘅。O 唔 OK？ 好，咁如果 B 嗰度都搞掂嘅話呢，呢條數原來已經完埋噶啦。OK。咁答案咁我都顯示翻俾你，咁我都係取翻三位有效數字啦。咁呢個應該就肯定係三位有效數字嚟噶啦，因為你睇到2.7減呢個3.276咧出現嗰個尾數咧，一定係超過再二次方咧，一定係超過3個位嘅有效數字，即係或者係少數有3個位嘅。OK， 咁第10條喺度咧就講解完畢啦。咁如果同學仔你真係有啲咩嘅難題又或者有啲咩題目你係想同我分享下嘅，有啲數理或者係一啲嘅教育學嗰個分享呢，麻煩你都可以 send email 俾我啦，又或者去 Facebook 嗰度同我交流嘅。OK，see you next time，bye。